好啦，嗱，咁我今日咧會教你哋做4個嘅動作啦。咁其中2個動作咧就會分別係放鬆嘅，咁另外2個動作咧就會做啲強化肌肉嘅訓練嘅。咁首先講放鬆嘅動作啦，咁好多時候咧我哋會感覺到咧背脊咧呢啲背部嘅位置咧會覺得啲肌肉會繃緊喎。咁個原因咧係因為我哋有啲叫保護性勁會發生啦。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哋一般去做嘢咧，我哋都用好多胸肌嘅力，譬如可能拖地或者你對電腦寫嘢等等啦，一般係用好多胸肌嘅力。咁當我哋兩邊啲胸肌係用得過強壯嘅時候咧，咁就會令到我哋2個嘅肩胛骨咧就會有啲前旋嘅動作啦，好似而家咁樣啦。咁當我哋前旋咗之後咧，其實呢個肩胛骨就會唔啱位。咁唔啱位之後咧，我哋身體就會自動咧喺後邊呢啲嘅肌肉嘅位置咧，就會產生一個保護性勁拳，希望將個肩胛骨稍微向後拉啦。咁所以咧，通常咧對得多電腦人咧，呢啲位置都會比較緊嘅。咁一陣間我會教你哋做一個動作咧，係幫你哋放鬆呢個肩胛骨嘅位置。好，首先咧，咁我哋係有個預備啦，可以喺地下，譬如鋪一張席啦，或者你張床嗰度做啦。咁首先我哋要將成個人平瞓喺嗰個席嗰度啦，雙腿拍埋，放鬆腳，跟住好啦，然之後隻手咧就放喺頭嘅兩側。雙手可以拍埋。咁如果你屋企張床咧係譬如話你當你喺床做啦，咁可能你張床咧未必可以令你隻手伸直嘅，咁你就曲隻手啦。咁然之後咧可以拍埋就拍埋啦，如果唔得就放翻鬆啲。咁個目標咧其實就係要令到你咧背脊呢啲嘅肌肉嘅位置，你覺得一個舒服嘅位置。譬如你覺得開啲，你會鬆啲嘅咪開啲咯。如果你覺得埋啲，你會舒服啲，就可以埋啲啦。然之後咧，當做呢個動作嘅時候，你會頭先講咗啦，你感覺到背脊啲肌肉會放鬆啦。咁另一邊廂咧，喺我哋胸部前面嘅胸肌咧，就會略為有少少拉長嘅感覺，咁就已經好足夠噶啦。咁一般嚟講咧，最好就喺夜晚黑臨瞓之前去做啦，因為經過一日嘅辛勞咧，咁你嘅肌肉先至會繃緊，咁所以夜晚黑臨瞓前咧，可以抽10至15分鐘去做一做呢個動作，咁就 OK 啦。OK， 嗱，跟住我教你第2個動作啦。咁第2個動作咧就會係喺背部呢啲嘅位置咧，有啲人亦都會覺得會繃緊嘅。咁呢個純粹係一個放鬆背脊呢個腰嘅肌肉嘅動作嘅啫。咁好簡單啦，又係喺翻張席上面，你可以跪低啦，然之後咧就雙手向前，盡量拉直，拉直咗之後咧就放翻鬆個人啦。再做一次啊，首先雙手向前啦，拉直，跟住放翻鬆。放鬆咗之後咧，就全身咧就唔使用力㗎，就攤喺度嘅啫。咁你會感覺得到咧，喺背脊呢啲嘅肌肉嘅位置有啲拉長嘅感覺。咁但係咧喺條腰啊呢啲就應該幾放鬆嘅。咁你可以做呢個動作，咁維持可能講緊3分鐘至到5分鐘啦，咁就 OK 㗎啦。咁呢2個動作咧就係分別放鬆我哋背脊嘅上面同埋背脊嘅下半部嘅肌肉嘅。好啦，跟住落嚟咧會講頭先我講嘅2個強化肌肉嘅訓練啦。咁強化肌肉嘅訓練咧，我哋可以分一啲腰，我諗大部分我哋集中喺腰嘅訓練多啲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嘅問題咧，好多時候咧腰唔夠力啊，或者啲腰嘅位置會酸痛嘅情況會多啲嘅。咁第1個動作好簡單，趴喺張床咧，趴喺個席度啦，平瞓個人，然之後咧稍微咧升高上身個膊頭位置，嗱就係咁堆嘅一升高，咁好少嘅啫，嗱平瞓。升高，平瞓，升高，平瞓，係啦，升高。咁個重點就係呢一個部分啦，腰嘅呢個位置咧，你會感覺到咧啲肌肉係收緊嘅。當你升高少少就夠啦。反為有時升得太多嘅時候咧，呢個位置就用得錯，用得唔夠多啦。咁反而升高少少咧，就用得比較好啲嘅。咁所以大概呢度講緊係可能1寸或者1寸多少少就足夠啦，就係咁多得啦。咁你可以呢一個動作咧，可以喺你嘅起身之後咧，即係起床嘅時候咧就去做啦。咁一般嚟講咧，做20下至到50下都夠㗎啦。咁每日可以持之以恆咁做咧，久而久之，當你個腰背呢個直肌咧有翻啲力咧，咁你個人就會企得直啲啊，坐得好啲啦。好，咁第2組動作咧就要係瞓翻喺度啦。咁呢個好簡單嘅啫，曲直腳，隻手又嚟放鬆啦，將我哋成個盤向上升起啦，係啦，就係咁啦，向上升起。咁呢個就會練翻腹部一啲嘅肌肉嘅位置啦。咁當你咁樣練嘅時候，同埋背脊嘅肌肉都會有啲訓練嘅。
當你咁樣做咧，你要慢慢升喎呢個，慢慢升高。咁升到高之後咧，放翻鬆，慢慢落。開頭平衡唔係咁好嘅時候，可以稍為擘開少少大髀，咁樣去做。係啦，如果你可以咁慢慢咧收埋呢個大髀啊，或者合埋個大髀，都係咁樣去做。係啦，呢個都會有啲攰㗎。咁一般嚟講就係啦，係早上做會好啲，因為通常做呢啲咁樣嘅運動咧，會令到你個人精神啲嘅。咁所以建議你哋起床之後做啦。咁呢個咧又係大概做又係20下左右啦。咁即係夾埋頭先嗰個背部嘅訓練一樣啦，又係做20下最好。咁你可以試下啦。如果仍然你覺得 OK 嘅、舒服嘅，你就可以一路20下、30下咁一路加到去50下咯。咁每朝早可以分啲時間去做。咁慢慢呢啲腰背痛嘅問題咧都可以有啲舒緩嘅。好啦，咁就係咁樣啦，講到呢度啦。